入到廚房燈光暗，係有點期待。你話最近好繃緊，要深度拳擊比賽，叫我趴低咪亂一放鬆個荷蘭水蓋。手勢專業定係專業手勢，我分唔開。哎呀，師姐你力度啱啱好，係咁抌落去，我靈魂喺度跳舞。嗰陣有香氣，係薄荷定係花露？我呢粒益力精被你辣到有啲想跳老舞。你話呢個位最緊要係識得疏通。我話師姐你指尖好似有陣風，推到腰難為，我成個人變得好空。係咪我太攰，定係你太過神功？老輕功老輕鬆，其實賺豬扒。落點是友好，輕鬆索淡薄荷。又雲太空絲，太唔好，太無定力，唔好理啲衰工。冇陰功想煮餐好餸，要練習好啲煮飯神。